到咗啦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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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先頭到咗啦，到咗啦，到咗啦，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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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咗啦。去玩啦，小心啲啊！到咗，到咗，到咗，咦，到咗啦，到啦，左啲，右啲啊，西啊，向西啊，邊啊？你知唔知西喺邊啊？西啊，唉，都係向東。喂，東啦喂，東。歡哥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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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京城報嚟咗啦，讀俾我哋聽啊！蒜頭大蔥等等，哇，值得冇晒，唉，你兩個都傻嘅，京城離呢度咁遠啊，大大話話都成個月啦，新聞都變舊聞啦，有咩好睇啊？啊？嚟嚟嚟！該會聽嘢。哦，京城就選咗新科文狀元，哇，仲係京城人士嚟嘅添，啊，大家睇個樣嚇。咁會死人樣嘅，下年我都係報考咯，睇唔出喎。哦，京城嘅辣椒咧，今年嘅收成咧就比舊年辣，仲辣死咗幾個人添。啊，朝廷頒布咗新嘅指令，擊鼓鳴冤者就只可以輕力擊鼓3聲。就以免影響公堂進行中嘅審訊，違例者就先打30。哇！2，騎馬者就不得在人多之處高速奔馳，否則就禁止騎馬6個月及罰款2兩，馬匹充公。哦，識喎。3。哇！頂你個肺啊！啲字使唔使咁細粒啊？啊，蒜頭。哦。攞去遠啲度俾我睇下。哦。再遠啲啊。哦。再遠啲啊！哇！真係唔認路都唔得啊！再遠啲啊！各地官員全力配合削減開支，一切以精簡節儉為主，事事親力親為，不假手於人。哇，歡哥，咁遠你都睇得到啊？好眼力，好犀利啊！勁啊！唉，好眼力有鬼用咩？喺條咁嘅爛鬼村度。唔係咁講啊，歡哥，所謂天造之材必有其用。但係朝廷要我哋減人工嗰單嘢，點算呢？嚇？斷咗啦！嗱，呢啲咪天意咯，報紙都飛走埋啦，內容我又唔係好記得，咁減人工單嘢就咁算啦，下個月份報紙嚟到先再算啦，返屋企食飯啦，食飯啦。唉，細啊嘛。新鮮出籠，又鬆又軟。呢兩個你哋嘅，唔該晒。嗱，嚟，呢幾個咧，我加咗玫瑰香露噶，特登留翻俾你哋噶。食咗呢個會唔會好肥㗎？梗係唔會啦。唔肥咁食嚟把鬼啊！係啊，我最近啊胃口麻麻地啊，成個都瘦晒咯。我老公投訴我啊，而家瘦咗冇以前咁索啊。
收咗喺邊度啊，大佬？哦，阿紅啊，你又夠唔俾面你老公啦？你睇下你啊，瘦成咁，唔知道要老公冇俾飽飯你食啊？哎呀，係咯，女人身上面冇翻啲肉啊，男人提唔起勁嘅。哎呀，你睇下你啊，算得咩事啊？皮包骨咁，哎呀，同床板有咩分別啊？你老公攬住你啊，不如翻鄉公所攬住蒜頭大葱盡過日啊！喂，唔好講咁多啦，你嘭嘭聲整翻幾個雞皮冰糖肥豬肉包俾我哋增肥啦！一定要加臘腸喎。係啊係啊係哦，啊！好啊，哇！老公你。哋幾個食到咁重料，跟住食懵你哋啊！切，你識咩啊你？老公啊，咁早放工嘅？唉，都冇嘢做。係喎，唉，我都唔阻你同呢3位大美人傾偈啊！我去睇人捉棋。唉，喂喂喂，紅啊，你個老公阿歡呢？做個保長揾雞碎咁多啊！鋪頭啲嘢佢又唔幫手做，成日遊手好閒，兩手揈揈咁，真係唔知你中意佢咩嘢？啊，唔係行隻行炮，然之後上馬，跟住咪去將佢棍咯，跟住行翻隻車出嚟。睇人捉你冇壓沙，捉得你嚟，唔係，你嚟，唉，唔好意思啊，上馬，唔行呢隻啊嘛，唉，咁鬼蠢嘅你啫。你嚟，唔係，我唔拉，你拉翻啊！最大鑊啊，就係佢太瘦啦。仲要瘦得唔好睇嗰只啊！同樣係瘦，你睇下小尖，瘦得幾鬼靚仔啊！你哋理我啊！黐線！我中意咪得咯。死咯！咁大個窿都穿唔到。喺度做咩啊？哦，見得閒咪補翻條褲啦。得閒，不如睇咗啲數佢啦，嬲嬲悠悠咁。過兩日先啦嚇。過2日，筆數留咗幾年噶啦噃。老婆，做乜鬼嘢咁辛苦啊？橫豎都冇人啊，點解唔用超能力啫？嗱，你又嚟？我哋講咗幾萬次噶啦，我哋係普通人嚟噶嘛，邊有超能力噶？記住啊！得啦，哇！咁大力嘅普通人又點解釋啦嚇？曱甴啊嘛，我似憎曱甴噶啦。好香啊！咩啊？你係赤手空拳咁熱辣辣攬住個蒸籠行出去，係人都知你有超能力啦。包翻塊布啦，小心啲啊嘛！唉。阿超，你小心啲啊嘛！唉，嚟，死人啦！老婆浸下隻腳先啊！我幫你練下啦。哎呀，哇，中啊！老婆啊，如果唔過攰係最攰，你而家幾攰啊？4個半多啲啲啦。明白。哇！搞乜鬼啊？老婆啊，你呢幾年喺呢條村生活得開心啊？咁你中意呢度嘛？咁不如安定落嚟，買翻間屋，好好地裝修一下，好唔好？真係？你嘅意思係我哋漂泊咗咁多年之後，終於可以有個自己嘅家？老婆，你冇事啊嘛？唉，舒服晒。哇，嚇得我啊！其實我呢幾年做嘢，儲儲埋埋，
都儲咗少少錢嘅，我諗都夠錢買翻間屋仔噶啦。哇，去邊啊？加埋我呢啲錢，我諗夠買間大啲嘅屋仔噶啦。老婆，借問聲，你隻豬裏邊啲錢喺邊度嚟噶啦？哦，舊時做嘢儲落嘅。乜你以前做嘢收錢嘅咩？咁啲富戶係咁呃啲利是仔俾我都冇計㗎。哦，咁你有冇收埋其他嘅豬咁啊？冇，真係冇？冇咧。你冇呃我喎。嘿，兩公婆呃你做咩啫？一間改變你世界觀嘅海景文化住宅。寬個寬手，呢個超筍盤嚟㗎，環迴海景，主人房有陶瓷，仲有環保露台，銀號可以按足90%。你哋兩位點睇啊？麻麻地啫。直情衰到冇人有添啦。喂，老婆，我哋過嗰邊睇下。哦。喂，老公啊，我好中意呢間屋啊，好正啊！一陣殺低啲佢個價吓。係，一陣我哋啲戲咧要交足啲啊，知唔知？好。正啊！係咪好啱心水咧？都係賣30兩啫。有冇第間睇下吓？係啦，即係淨係得個爛鬼無敵海景，吓咩都冇嘅。我去邊啊？呢一間咧係罕有嘅獨立屋，低密度高私隱，方圓幾里都係得你一戶嘅啫。死都冇人知啦，荒山野嶺。呢一間屋咧坐北向南，背山面海喎。哎呀，我係寒命人忌水㗎，前面一大瓶水實浸死我啦。咪係啦。我哋呢間屋嘅用料係最頂級㗎啦。哦，真係。係。哇！擺明豆腐渣工程啦。咪係咯，你睇啦，點住啦，一個價20兩，賣就賣，唔賣就罷就。老公，走。仲未叫停我哋嘅，會唔會你殺價殺得狼得滯啊？梗係啲戲交唔足啦。兩位等等，有點啊？太誇。有點20兩，成交。嗱，慳10兩啊。但你頭先打爆嗰條煙筒，整翻你10幾20兩啦，呢鋪倒蝕啊！唔搬屋都唔知有咁多無謂嘢啊！啊，你兩沓書啊，你買咗幾年冇睇過啊？我掉咗佢噶啦。我屌你好過啊！乜我件顏色咁鮮豔嘅衫噶嘛？你生日我送俾你嘅禮物嚟噶，唔記得啦？記得。你都冇着過。顏色確實就姣咗啲，同我低調嘅作風又唔係幾配合。你低